宣教群體，藉着在餐廳建立教會，向社區宣教，在街頭或公園傳福音，建立牧場教會。早晨弟兄姊妹，歡迎咧大家咧嚟到基督教超窮教會嘅主日崇拜。我哋咧先歡迎咧喺實體上面崇拜當中咧有3位嘅新朋友嚟到我當中，有 Ivan 啦，有 Anthony 啦，同埋有 May 啦，喺佢哋附近嘅咧弟兄姊妹可以同佢哋歡迎佢哋嚇。咁啊，佢係我哋嘅食客啦，係咪啊？最近尋日嚟幫襯過啦，尋日黃昏嘅時候啦。咁亦都知道咧，之前其實都有嚟探過我哋嘅嚇。咁今日好歡迎同我哋一齊崇拜啦，一齊咧喺我哋當中咧有美好嘅領受。同樣咧，今日咧亦都係一個聖餐崇拜，所以咧喺線上面參與崇拜嘅弟兄姊妹，你哋要先預備餅同埋杯，以至咧陣間咧我哋即係施行聖禮嘅時候咧，你可以同我哋一齊嘅參與。每一個星期日，我哋咧喺主日嘅裏邊嘅聚集咧，其實我哋係要重述我哋嘅信仰，我哋咧要藉住呢一段時間咧，分別為聖去認識或者咧去親近我哋所信靠呢位嘅主，認識我哋嘅生命，再次確認我哋嘅生命咧係屬神所有，並且咧我哋願意將生命獻上為神所用。我哋咧為神所用嘅時候，唔單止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去見證主，同樣咧我哋都關心整個嘅受造界喺唔同嘅角落究竟發生緊啲咩事。我哋睇下咧，我哋一啲代禱事項。第2項，我哋咧繼續去紀念到啦，喺烏克蘭遭俄羅斯入侵嘅事件當中，事件咧最近咧亦都有一啲嘅喺戰事上面可能有一啲唔同嘅策略。無論如何咧，我哋關心嘅都係關心一啲嘅人民佢哋嘅生命。過去喺戰事嘅裏邊咧，已經咧有好多嘅人啦，無論係軍人啦定係平民啦，喪失咗佢哋嘅生命。喺呢個戰事嘅裏邊咧，亦都帶來咗咧好多國家與國家之間嘅傷害，或者咧對於一啲嘅地方嘅基建咧造成好多嘅破壞。我哋咧求主繼續去掌管呢一件事，願意喺主裏邊咧可以得着呢一個和平嘅一日。我哋同樣啦，我哋紀念到咧喺以巴嘅局勢啦，仍然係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但係我哋最關心嘅係主耶穌所愛嘅每一個生命。願主時刻提醒我哋，當我哋係一個安穩嘅地方，當我哋能夠同家人相聚嘅時候，願我哋都有心有呢份嘅力去為住呢一班正受戰事影響嘅一班嘅人民，甚或一啲嘅軍人佢哋去禱告。我哋站喺主耶穌身邊，我哋去守望呢一個嘅群體。除咗人禍之外咧，天災咧對於地球啦，對於人民咧都造成好多個傷害啊！我哋睇下第4項，我哋咧喺今個星期，我哋知道喺尼泊爾西部啦，造成一啲嘅地震啊，造成咗一啲嘅傷亡。最新嘅數字咧係接近至少有157人死亡啦，大約有170人受傷。我哋求主咧喺當中帶領當局咧係有智慧嘅去處理呢個災後嘅重建。呢一次嘅地震咧係尼泊爾8年嚟裏邊咧最嚴重嘅一個地震嚟㗎。咁可以即係想像對佢哋嘅一個威嚇啦，心理嘅障礙啦有幾大，生命嘅損失。求主咧繼續去看顧佢哋。我哋見唔到我哋喺外國嘅弟兄姊妹啦，我哋紀念 Haniel 啦，大家都知道 Haniel 仍然喺尋找工作嘅裏邊啦。咁上個星期有機會同佢聯繫嘅時候咧，其實
即係每日啊都不斷咧去做緊一啲即係人力資源嘅一啲嘅測試啊，去睇下究竟自己係就屬於邊一個類型啊，可以揾啲咩嘅工啊。咁因為咧佢哋嗰邊都有啲薦人館啦，啲 agent 去幫佢哋揾工嘅。咁啊佢話其實至少都已經揾咗即係50份嚇，即係一啲嘅大學畢業生一啲資格嘅工作啦。咁但係暫時都未有一啲嘅回音。求主繼續堅壯佢嘅心啊，即係讓佢有運動員嗰種嘅精神啦，係一種咧永不放棄、永不灰心嘅精神，去等候上主為佢嘅預備。不過咧又唔使太為佢擔心，因為佢嘅生活其實都好忙碌嘅，即係佢有跑步嘅操練啦，佢有一啲嘅補習啊各樣嘅嘢啦嚇，其實都係好 fruitful 嘅嚇。不過係啦，繼續求主繼續去帶領佢嘅生命啊，讓佢嘅喺呢啲嘅挑戰嘅裏邊咧嚇變得更加成熟，更加嘅信仰咧更加嘅紮實。我哋咧紀念到Paulus 啦嚇，上星期咧就話 Paulus 翻咗香港啦，原來好快啊，下個星期5咧就會飛翻去英國嗰度啦。咁亦都提到尾第一次獨居係咪？咁都好平安啊，係啊，琴日問佢一切平安嘛，咁咧一切都順利嘅。咁都保守即係 Paulus 啦。餘下呢個星期喺香港嘅一啲嘅時間啦，知道翻嚟其實好多嘢要處理啊。咁睇下有冇機會呢個禮拜我哋可以見下佢，探下佢嚇，或者佢哋探下我哋。求主保守佢嘅平安。好，第7項，好似啱啱上個禮拜先話怡溫媽飛咗去澳洲，今朝已經飛咗翻嚟香港啦。今朝7點左右咧已經平安 land 咗啦。咁求主賜下俾佢有休息啦。相信下個星期大家會見到佢噶啦。咁第8項啦嚇，我哋都紀念咧喺香港其實。呢個月嘅裏邊，如果你留意新聞咧，我哋都知道失去咗好多好寶貴嘅生命啊，特別年輕人嘅生命嚇，大約咧係有至少10位嘅年輕人喺面對各方面嘅壓力嘅時候咧，做咗一啲嘅選擇，失去咗個生命啊！求主看顧佢哋嘅需要。尋日咧喺翻屋企嘅途中搭地鐵，啱啱咧有一個家庭應該係三爸爸媽媽同埋女啦，全程車我都聽到媽媽係不斷去鬧個女。就係為住啲學業啊咁樣，咁喺一個公共空間嘅場景咧，其實都係好多人都側目㗎，即係附近其實好多都望住啊咁樣。嗰刻個心其實都難受嘅嚇，為住女難受，同樣都為住一直唔出聲喺角落頭坐嘅爸爸，可能都好難受。但係似乎即係阻止唔到嗰個媽媽嗰個嘅情緒或者佢嘅説話嚇。咁都讓我即係再諗起。呢啲學童其實佢哋嘅身心靈嘅需要，究竟有冇人真係同佢同行，亦都真係明白到佢咧嚇？求主親自嘅去看顧呢啲嘅弱小嘅心靈，讓佢哋嘅生命咧係變得更堅壯啦，亦都讓神喺佢哋生命嘅裏邊有一啲嘅支援系統，可以喺佢哋有需要嘅時候懂得去求助，亦都喺佢身邊嘅人懂得去敏鋭佢哋嘅求助咯，即係有陣時發出咗求助嘅聲音，唔一定有人聽得到，或者唔一定有人用一個合適嘅方法可以去幫助，可以處理。求主讓我哋更有智慧去關心新一代。我哋紀念到我哋嘅神學生啊 Yami 喺中神最後一年嘅裝備啦嚇，咁一到學期中咧，其實就係忙咁樣啦，忙功課、忙教會實習，亦都咧忙緊佢一啲嘅課外活動啊。今年佢要負責帶毅行者，咁所以其實又係嗰啲上山下海，跟住圖書館做功課，就係呢啲密質嘅日子啦咁樣。求主好好帶領佢嚇，不過喺忙碌嘅裏邊咧，佢仍然去為佢嘅老師守望喎，係啦，咁都請大家去紀念神學院嘅老師個人咧，即係健康平安嘅，喺佢哋嘅最後呢個學期嘅相處裏邊咧，有美好嘅相交。咁佢感謝大家喺為佢咧獻上呢啲嘅禱告嘅。第10項，我哋咧紀念到Louisa 嘅爸爸啦，黃世伯嘅身體啦嚇，咁就啱啱呢2個星期度啦，其實都喺醫院嘅裏邊嘅嚇，咁做咗啲唔同嘅報告啦，對於自己嘅身體嘅情況咧有更加多嘅掌握嚇，亦都咧因着一啲嘅不適嘅時候咧，佢而家都願意咧係去醫院裏邊接受治療嘅嚇，咁聽日咧會暫時可以俾佢請假翻屋企，有一啲時間休息下啦，因為始終喺醫院咧可能都冇咁自由啦，或者瞓得冇咁好啦咁樣，咁翻到屋企有啲少少舒緩咧，稍後又會進一步進入醫院裏邊咧去再進深嘅治療啊，求主
按佢心意去醫治啦。同樣咧，我哋都求主咧去醫治佢嘅內心啊。我哋知道咧，其實人喺人際關係裏邊，特定喺家庭嘅裏邊咧，其實好多個相處咧，可能都有愉快嘅時候，但係同樣咧，可能都帶來一啲嘅失望啊，一啲嘅難過，一啲嘅嫌隙。求主喺佢生命動工啦嚇，可以咧去處理啲嫌隙，讓佢咧真係可以享受到親子共聚嘅家庭嗰個關係。特別喺患病嘅裏邊咧，其實真係好需要陪同啊，好需要咧家人嘅支持，點樣同佢同行。我哋咧喺禱告裏邊去守望。為到 Jokie 我哋禱告啦，11項啦。紀念到 Jokie 一個陪跑嘅服侍啊嚇，因為咧早我諗3個星期前啦，咁有一對嘅父子咧就嚟到餐廳嘅裏邊，咁嚟食飯嘅啫。咁食飯之後咧，另一位我嘅認識嘅牧者就聯絡我啦。尋日係咪有對父子嚟食飯啊？咁樣係啊。咁原來咧就係呢個仔仔咧就年21歲嘅年青人，佢就報咗渣打嘅半馬比賽，但係其實咧就唔多練嘅，同埋因為其實佢喺內地讀書嘅，所以每個星期得 weekend 翻到嚟香港嘅啫。咁所以咧，即係牧者就介紹啦，不如你嚟跑完試下，會唔會有課程或者有跑團啦，各樣有人陪佢啦，陪住佢跑啦，教佢跑啦咁樣。咁好感謝 Jokie 嘅奉擺上啦嚇，因為 Jokie 自己都要去應付呢個半馬，咁所以咧佢好樂意，好快就應承，好啊，我陪佢啦咁樣。但係咧喺我呢2個星期嘅觀察裏邊咧，內心係好感動嘅嚇。Jokie 咧係做咗一個嘅師傅，佢咧唔單止咧係去陪佢分時間嚟陪佢，而我見到 Jokie 嗰種嘅細心係將好多養生跑嘅概念教俾佢。其實我諗我哋同人相處就係咁，將我哋最好嘅嘢、覺得好嘅嘢同你分享，並且咧佢係會陪佢行咯，佢會鼓勵你要練習啊，你要點樣？咁呢個係遠超我哋原本諗個期望啊！咁呢個係神親自俾 Jokie 嘅感動。咁所以咧求主繼續帶領啊！距離渣馬咧仲有10個星期，我同自己講嘅，因為咧我都未開始練習，咁所以我哋一齊努力，好嘛？我哋為住每一個我哋無論係跑友嘅嚇，即係或者係初次去試嘅，我哋有呢個動力嘅時候咧，都求主咧去祝福我哋嚇。咁求主嘅同在咧，亦都知道呢個年青人咧，即係暫時嗰個信仰生活咧，都係即係未接觸啦嚇。屋企人係信嘅，咁佢未信嘅，咁希望都藉住呢種嘅陪伴啦，係可以成為咧即係又活又真嘅神嘅見證，係讓佢看得見咁樣。好，第12項，今個星期咧團隊咧分別有2個嘅新書分享，我哋睇下第一個先。第一個咧，出咗呢個星期六嘅呢個咧係一拳書館啊嚇，即係如果你有睇開書你中意閱讀嘅話咧，一拳咧對於你嚟講咧應該啲唔陌生嘅嚇。一拳咧唔單止係一個嘅書館，並且咧佢係一個咧關懷社區嘅一個團體，咁所以我哋今次好高興啦，感恩可以同佢一齊合作。咁喺星期六嘅夜晚咧，我哋會喺一拳書館咧有一個嘅體驗啊，行得正企得正啊，教你認識養生跑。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嘅活動喎，下一張相。咁就係嚟緊星期2啦，我哋同突破之前都有合作啊，講緊我哋有一個系列3個活動，今次係最後一個嘅活動，今年裏邊。呢個活動咧就係講營商宣教，咁所以星期2咧佢哋會嚟餐廳食嘢，認識下營商宣教，並且咧即係結合秋哥佢哋嘅配搭一齊咧去出隊。星期2夜晚咧，我哋去探下通州街嘅街坊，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呢度係一個3合1嘅平台，或者呢度係個3腳凳嘅地方，即係教會、餐廳、養生跑。但係點樣喺一個介紹嘅裏邊，佢可以睇晒一樣嘢咧，個半鐘頭嘅裏邊可以好豐富，身體力行出去試下咧。就算我哋自己弟兄姊妹可能都未試過嘅，咁所以咧求主喺當中去帶領去預備呢啲嘅生命，讓佢哋可以有美好嘅交流。第13項。紀念我哋今個星期六上晝啦，好特別嘅時段啦，我哋咧要接到一個家教會嘅聚會啊！咁就係一間學校，因為其中一位老師係我哋嘅熟客啦，咁好返學校就分享呢個可以祝福人嘅平台，咁所以佢哋好有趣、好好奇、好想嚟探我哋咁啊！星期日特別咧，我哋都會早啲返去接待佢哋嘅。求主使用我哋呢一個嘅服侍。第14項，數下手指咧，今日已經係11月嘅4號啦。28日後咧就會係超宏教會10週年慶典啦，當中其實都
我哋人好少，但係咧喺呢個嘅預備嘅裏邊咧，我哋諗下諗咗好多嘢出嚟啊！不過咧，求主悅納，求主憐憫，求主帶領咧，我哋可以點樣咧將我哋有感動做嘅嘢咧，我哋可以真係做得好，亦都可以藉住呢啲嘅配搭咧，我哋去榮耀上帝啦。咁你見到我哋而家每日喺 Facebook 裏邊咧，我哋都有一啲嘅述説嘅時間，啲回顧嘅時間啦。並且咧，我哋都預計咗我哋嘅聚會喺Ken 嘉宇軒呢個地方去進行啦。感謝弟兄嘅餐廳嘅擺上嘅配搭啦。咁請大家都為咗呢啲嘅籌備嘅工作咧，我哋而家去禱告下。基督教超雄教會咧係由使命宣言帶領嘅，使命宣言咧係由聖靈親自賜過俾我哋，提醒我哋每一日，話俾我哋知我哋要點樣活出基督嘅生命。我哋一同嘅站立，我哋藉住使命宣言咧，成為彼此嘅激勵同埋提醒。我們是一個宣教群體，藉着在餐廳建立教會，向社區宣教，在街頭或公園傳福音，建立無牆教會，並參與香港以外嘅宣教行動，叫人成為主的門徒，靠主超越貧窮，進入豐盛。阿門。嗰次咧翻到嚟神嘅殿裏邊咧，我哋都去敬拜，我哋去讚美佢，願意咧喺主日呢一個嘅時段咧，我哋將我哋一切嘅心思意念，將我哋嘅眼目咧都專注喺我哋嘅耶穌嘅裏邊。我哋咧用詩歌，我哋用經文咧去頌讚佢。今日咧揀選嘅宣召經文咧係記載喺詩篇145篇1至到3節，讓我哋一同嘅誦讀。我哋咧帶住一個稱頌尊崇主嘅心，我哋去誦讀呢段經文，好嗎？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尊崇你，我要永永遠遠稱頌你的名，我要天天稱頌你，也要永永遠遠讚美你的名。耶和華本為大，該受大讚美，其大無法測度。係啊，主啊，我哋所信靠你嗰位嘅主咧，你就係一位偉大嘅神。你咧讓我哋可以喺你殿裏邊咧去敬拜你，去讚美你。並且咧，我哋透過咧喺聖經裏邊，透過詩人嘅一啲嘅話語咧，讓我哋知道，我哋咧要一生嘅去尋求你。並且咧，我哋渴望一生一世喺你嘅殿裏邊有主你嘅同在。我哋咧喺唔單止我哋主日有敬拜你，其實我哋嘅生命都可以敬拜你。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幫助我哋用你永遠嘅愛去吸引我哋。主啊，用你嘅愛去留住我哋每一個，用你嘅愛去讓我哋一生愛你。我哋一齊宣告啊！我哋嘅生命係屬於主。我屬於你，你是我永遠的福分，此生與夜在你殿中獻上敬拜，定睛在你的榮美，世上一切變淡，除你以外，我還能有誰？我屬於你，你是我永遠的福分，此生與夜在你殿中獻上敬拜，定睛在你的榮美，世上一切變淡，除你以外，我還能有誰？能不能就讓我留在你的同在裡？能不能賜我你能讓我更多
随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愛你。主，我哋咧要一生愛你，主，我哋要一生敬拜你，主，我哋要一生讚美你。呢個係我哋一生嘅決定，我哋咧絕不回頭。主，我哋嘅愛成為我哋嘅吸引，你嘅愛成為我哋嘅幫助。主，喺詩歌裏邊我幫你聽，當我哋定睛望住你嘅時候，你就係我哋嘅焦點。當你成為我哋嘅焦點嘅時候，世界發生所有嘢都唔影響我對你嘅愛，我就可以咁專注單單去仰望你。主，有詩歌提醒我哋，原來我哋嘅心係咁愛你噶，我哋咁恨不得我哋日與夜，我哋都喺殿裏邊去敬拜你，去讚美你。主耶穌，我愛你，我哋愛你，求你咧都悅納我哋呢份嘅愛，呢份嘅擺上。主，我哋咧，我哋要全心全意全人嘅去敬拜你，去讚美你。我哋咧唔要淨係做星期日嘅信徒，我哋咧要一生，我哋喺唔同嘅生命嘅細節裏邊，我哋都要學習去愛你。我哋學習尊你為大，因為你係我哋生命裏邊嘅唯一，你係我哋生命裏邊嘅唯一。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全然交上，我哋全然交上俾你，因為你係配得嘅嗰位嘅主。你係我哋嘅生命主，你係我哋嘅創造主，你係我哋嘅拯救主。除以你以外，我哋冇其他嘢，我哋冇嘢可以誇，我哋只誇呢一份係你俾我哋嘅恩典。願意當我哋生命認識你、歸向你嘅時候，我哋全然將自己生命奉獻俾你。主，我哋學習單單仰望你，將我哋嘅眼目、將我哋嘅心思嘅念，我哋完全轉向你。主，我哋幫助我哋喺呢個時間分別為聖。我哋要分別為聖，單單見到耶穌你，單單享受同你嘅同在，單單嘅去聆聽你，單單嘅去親近你，因為你係我哋一生所愛。我的眼光和心事單單就是你，哦耶穌，隨着你心律動，甜蜜的靈來充滿我，放下為自己做主的，放手交給你，我的主。我願隨你歡喜，對你的愛不斷湧流。我生命氣息全願為你，如同宣告傾倒，無悔的付出，只願你心的滿足。我生命氣息全願為你，如同宣告傾倒，真心來獻上最深刻真摯的愛。神啊，你幫助我哋專注喺嘅裏邊，你嘅靈充滿我哋，讓我哋注視你，仰望你。我的眼光和心事單單就是你，哦耶穌，隨着你心律動，甜蜜的靈來充滿我，放下為自己做主的，放手交給你，我的主。我願隨你歡喜，對你的愛
主，我哋想起聖經嘅裏邊呢一位嘅婦人，為你佢打破佢手上邊嘅香膏，佢將佢手上邊僅有極其貴重嘅，佢為你打破，佢獻上佢自己，佢獻上佢嘅生命，原來就係為咗要讓你得着滿足。主，我哋真係要向你呼求，主，我哋真係要向你認罪，主，我真係要蒙你嘅憐憫同你嘅寬恕，因為我哋常常以為聖靈你嚟係充滿我哋啊！我哋咧成日都有一個咧以神為本嘅信仰，神啊，你嚟係會愛我，你嚟係要滿足我，你嚟係要祝福我，但係唔係啊！我哋要建立一個以神為本嘅生命。我哋嘅敬拜，我哋嘅服侍，原來我哋係要讓主得滿足。我哋咧係想討主嘅喜悅。主啊，你時刻喺我哋四周環繞，你監察我哋嘅心，你知道我哋嘅心思意念，你知道我哋係咪真係全然嘅奉獻，你知道我哋生命裏邊仲有冇啲咩保留收埋咗，唔願意向你分享。好想躲避你，主啊，就求你醫治，主啊，就求你釋放。主啊，我哋咁差嘅生命，好似咧保羅所講，我哋係罪人中嘅罪悔。或許咧呢個唔係一個客觀嘅標準，我哋唔係要計你嘅罪多啲，我嘅罪多啲，你嘅罪深啲，我嘅罪淺啲，而係一個心境。個心境就係我就係嗰個，我咪就係嗰個經常得罪你咯，我咪就係嗰個常常違背你旨意嗰個嘅罪魁咯。但係主啊，你冇離棄，你冇離棄，並且你親自呼召我哋每一個，你呼召我哋每一個就係要我哋將生命獻上去傳遞你呢個十字架嘅福音。主啊，你要我哋成為呢個和平使者。你要我哋成為呢個嘅傳遞者，因為你先將十嘅愛向我哋傾倒，你讓我哋心靈得着從你而嚟呢份嘅愛，呢份嘅救贖，你再差我哋出去傳遞你嘅福音。所以我哋會不禁問，我哋係邊個？我哋係邊個啫？我係一個蒙恩嘅罪人。但係主啊，你竟然呼召我哋，你使用我哋，你讓我哋能夠成為跟隨你，成為你嘅僕人，去宣講你極其偉大嘅福音。主，我哋原是不配，但係因為你嘅恩典，因為你嘅愛，因為你嘅揀選，我哋願意走去，我哋願意走出呢一個框框，我哋願意走出呢個安舒區，我哋要宣講你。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極需要你嘅同在，極需要你嘅帶領，極需要你嘅教導，極需要你嘅指引，極需要你嘅靈充滿我哋，我先能夠行每一步。主，我哋乏力嘅嚟到裏邊，你就加能賜力。主，我哋恐懼嘅時候，主啊，你話俾我哋聽，你可以我哋放膽，因為你同在，因為你應許你與我哋同在。主，我哋願意呢一首嘅詩歌，十字架嘅傳達者，成為我哋嘅生命嘅一個立志。我哋知道我哋幾有限，但喺主你裏邊，你嘅剛強就喺我哋軟弱上面彰顯。你就係嗰位嘅主。主啊，求你悅納我哋嘅敬拜，你悅納我哋嘅拜上，你喜悅我哋嘅立志。我哋一首詩歌，我哋去回應主。我是這微小的人，這人中的罪魁，誰讓如此祝福着我？我頓時期待盼望，不再羞愧，放膽傳染主的使者。無論我往何結局，只要
十字架，我愿背起十字架，将基督心上旗帜传扬到世界各地。如今不能生活时，都是为了主荣耀；不能生活时，我属于主。十字架的能力，十字架的盼望，在我里面有主活着。我只想微笑的人，罪人中的罪悔，虽然如此，祝福叫我曾期只待盼望，不再羞愧，放胆传染主的使者。我的爱，我的十字架。主啊，你係我哋一生嘅所愛。主啊，你同樣愛我哋。你俾我哋嘅愛，你喺十字架上面就顯明，因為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就選擇喺十字架上面傾流你嘅寶血，打破你嘅身體，成為我哋嘅生命嘅救贖。主啊，求你繼續帶領我哋嘅生命。主啊，詩歌話俾你聽，無論咩嘅狀況，無論環境有幾差，無論咧周遭咧有幾多嘅威嚇，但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係屬於你，你必然去帶領，你必然咧去掌管，無論生或死，我哋都係屬於你。主啊，呢個係你俾我哋最大嘅影響，我哋仲有乜嘢驚？我哋仲有咩好驚？冇，我哋就放膽喺你嘅同在裏邊，我哋通宣講你嘅福音。我哋咧要讓咧你俾我哋服侍嘅群體一個咁樣歸向你，因為要讓你心得着呢份嘅滿足。所以多謝你啊，我哋多謝你揀選我哋，我哋知道我哋不足，但係你仍然去呼召我哋。我哋知道我哋有環境嘅時候，但係你仍然去等候我哋。主啊，求你繼續祝福我哋嘅生命，繼續去強壯我哋嘅生命，繼續使用我哋。主啊，多謝你讚美你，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多謝你悅納我哋嘅敬拜，多謝你與我哋同在。主，我哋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現場嘅弟兄姊妹，線上嘅弟兄姊妹，每一位朋友，主內平安。多謝敬拜隊用詩歌帶領弟兄姊妹嚟到去敬拜，嚟到去獻祭。跟住落嚟，同樣係一個獻祭嘅時刻。坊間有一句常常都講一句説話：錢解決到嘅問題係咪問題啊？其實都係㗎，冇錢咧，冇錢係一個問題嘛。錢解決到嘅唔係一個問題，所以返教會奉獻好小事啫，係咪啊？但係主耶穌話唔係，佢話我哋教會唔缺錢，上帝更加唔缺乏錢。咁上帝想點啊？佢話你要將生命獻上。佢話我哋奉獻只不過透過奉獻金錢，話俾我哋嘅主聽。我哋願意將生命獻上，成為活祭。生命獻上成為活祭，點理解咯？如果話將我嘅生活成為我嘅獻祭，所以敬拜係我哋嘅生命狀態，而每一日嘅生活呢，就成為我哋奉獻嘅獻祭。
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嗬！我哋眯埋隻眼，俾1分鐘自己諗，嚟到去讓聖靈喺你嘅裏邊嘅嚟到同你説話。請司事準備嚟咗幫弟兄姊妹嚟到去奉獻，嚟到去獻祭。所以聖徒奉獻唔單止係奉獻我哋嘅金錢，最重要嘅係將我哋嘅生命獻上，將我哋嘅生活成為我哋嘅奉獻，成為我哋嘅獻祭。我哋請起立，為到咧獻金嚟到去禱告。主耶穌，我手上嘅獻金，我哋宣告係弟兄姊妹甘心樂意嘅呈上。佢透過金錢話俾主聽，每位弟兄姊妹都願意為主所用。一生嚟到去服侍主，喺佢哋生活裏邊就去彰顯主你嗰份嘅愛，嗰份嘅恩典，讓更多人能夠認識你。咁樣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好，我哋繼續站立，跟住落嚟我哋係有聖言宣讀。喺宣讀聖言之前呢，我哋有一個宣告，我哋一齊嚟到去宣告。神的話使我得勝，神的話指引我方向。我愛神的話，讓我們一起領受神的話。請坐。跟住落嚟係聖言嘅宣讀，喺詩篇67篇。好，我哋一齊誦讀。願上帝憐憫我們，賜福給我們，使他的臉向我們發光，好讓全地得知你的道路，萬國得知你的救恩。上帝啊，願萬民稱謝你，願萬民都稱謝你，願萬族都快樂歡呼，因為你必按公正審判萬民，引導地上的萬族。上帝啊，願萬民稱謝你，願萬民都稱謝你。地已經出了土產，上帝我們的上帝要賜福給我們。上帝要賜福給我們，地的四極都要敬畏他。感謝主，有他句説話嚟到提醒我哋。跟住落嚟咧係有阿 Matt 啊，阿 Matt 傳道喺我中間嚟到去講解神嘅説話。請阿 Matt 傳道。弟兄們早晨。上一個禮拜咧，我哋同工一次傾偈裏面咧，大家就講起成本聖經，你最中意邊一卷聖經？66卷。我唔知你心裏面咧有邊一卷聖經。咁我當時咧就同工講，我話我最中意舊約咧就係約拿書，新約咧
就係路加福音。因為呢兩卷聖經咧都好偉人，係講好多人同神嘅相遇，然後講好多人同神嘅交往。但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係分享嘅一段嘅經文。如果一世人得60歲，呢段經文陪咗我30年，仲要呢30年都係我喺流浪嘅日子，喺我自己好似約拿咁走咗去一個唔同嘅地方。縱使係背棄緊上帝，好似同佢鬧緊交，但係呢段經文一路都喺我裏面纏繞住，從來冇離開過。前晚我再諗啊，原來有一段經文係陪咗我30年。縱使我唔返教會，縱使我離開上帝，神嘅話依然喺嗰度。我哋一齊祈禱。所以我哋冇辦法能夠明白你對我哋嗰份嘅忍耐，我哋冇辦法想像你對我哋嗰種嘅等候，更加冇辦法想像你係咁樣去讓你嘅兒女回歸返你自己嘅懷中。主，乞求你嘅憐憫喺我哋嘅中間，俾我哋更多嘅認識你，更深嘅去跟從你，讓我哋知道除你以外，我哋冇拯救；除你以外，我哋再冇另外嘅一個值得我哋咁樣去倚憑嘅、信任嘅上帝。主，多謝你同我哋一齊等候你嘅信息，同心嘅祈禱，靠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詩篇67篇係一篇好特別嘅詩篇。一開波第一節經文係咁樣講嘅。咪第一節，佢話願上帝憐憫我哋，賜福俾我哋，使佢嘅臉向我哋發光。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其實呢一節經文其實同我哋另一段嘅經文咧係好近嘅，就係民數記第6章嗰度，係一個大祭司嘅禱告。佢話願耶和華賜福俾你，保護你；願耶和華向你用臉光照你；願耶和華向你仰臉，賜你平安。當我喺度默想嘅時候，我發現求神憐憫我哋，好似好容易講，但弟兄姊妹，我哋上一個回合，我哋幾時講過求神憐憫？乜嘢叫憐憫？呢一個月我翻嚟超窮之後，我發現我哋不斷都講啊，求神憐憫我，因為我好多嘢都唔識，唔識沖咖啡，唔識呢樣，唔識嗰樣，樣都唔識。然後我不斷話求神憐憫我，係嘅。好似呢都係我哋會求上帝要幫我哋，但等住咪當詩人話願上帝憐憫我哋嘅時候，其實講緊嘅係乜嘢？係咪就只係我哋生活裏面一啲嘅唔順暢嘅地方，我哋要求主去幫我哋？或者一啲我哋未諗得到解決方案嘅時候，我哋就話上帝你救我哋啦。又或者喺我哋好多日常嘅生活裏面，我哋只係因為嗰啲我哋搞唔掂嘅嘢，我就向上帝去舉手求問。詩人講緊嘅嗰個嘅憐憫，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弟兄姊妹，係咪有啲人係會講多啲，或者有啲人係可以講少啲？或者我哋憐憫呢個字喺我哋心裏面到底有幾重呢？當敬拜嘅時候，詩歌話我哋係罪人中嘅罪魁。我唔知蒙恩罪人呢個感覺喺我哋嘅心裏面究竟有幾重？我哋話俾人聽，我哋係一個基督徒，但我哋有幾多時候我哋話俾人聽，我哋係一個蒙恩嘅罪人？我哋好 powerful，我哋係一個有信仰嘅群體，
但係有冇諗過，其實呢班人都只不過一班嘅罪人，一班蒙恩嘅罪人，係上帝憐憫你同我，先至有機會入到呢一個嘅圈裏邊，甚至都唔係自己入嘅。上個禮拜我喺通州街同一班街友講，你記住上帝同其他你所有嘅偶像佢大差異係上帝揾你啊，唔係你揾佢嘅。上帝係一個一個咁去尋找拯救失喪嘅人。我哋一班被上帝憐憫嘅一群，但係今日我哋有幾多時候，我哋真係喺神嘅面前，我哋求神憐憫我哋。有啲時候我記得有一次我睇個報道，係日本逢星期一咧就自殺率極高嘅，因為佢哋一返工就好大壓力。所以曾經有一個產品係逢星期一嘅日曆咧，就會整啲開心嘅畫面，一啲勵志嘅説話嚇，咁咧就希望減低嗰個即係自殺率，係成功嘅，係一個熱賣嘅一個產品嚟嘅。原來星期一返工係想死嘅，因為想死，所以咧係即係有一個咁嘅產品去救佢哋。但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係一個咩嘅狀態？我哋係咪一個繼續覺得自己都 OK 啦？你留意下幾時我哋唔會求問，就係你覺得自己 OK 嘅時候，你好少問嘅。當你覺得都冇乜大問題嘅時候，你就唔會嘅，因為你覺得 OK 嘛。我哋好少喺個高速公路裏面即係求主憐憫嘅，因為我哋覺得架車應該係好正常地到時候會落車。但係當你喺高速公路你有肚痛嘅時候，你就發現咧你會好肯祈禱嘅，因為你知道你真係好大鑊。等住我哋心裏面嗰種嘅求主憐憫嘅嗰個狀態，係一個喺一啲特殊嘅情況先出現啦，還是係我哋心裏面係一個由朝到晚嘅嗰種嘅一個嘅動態？一班蒙恩嘅罪人，其實你同我好坦白講，我哋都不斷喺度犯緊罪，一路不斷好多嘅離開上帝嘅心意，甚至用好多自己嘅方法去生活。點樣能夠讓我哋嘅生命能夠真係一個不斷喺神嘅面前話，我哋求主憐憫我哋，賜福俾我哋，用佢嘅臉光照我哋。等住有時我哋唔知道咩叫黑暗，因為我哋都慢慢有啲地方慢慢行下，越行越黑，黑到地步眼睛開始接受到喺黑嘅裏面都可以做到嘢嘅。但係蒙光照係咩？但係你同我再一次好清楚見到前面嗰條路係點樣行，前面嗰一步係咩一部分？我哋好需要喺上帝嘅面前，用呢一個嘅作為我哋每一日嘅禱告。等住咪你想象下，如果我哋每一朝早起身，第一句説話唔係死啦，今日禮拜幾？死啦，今日做乜嘢？而係我哋一朝早起身，第一句就話：神啊，你憐憫我哋，你賜福俾我哋，用你嘅臉光照我哋。弟兄姊妹，係一個幾唔一樣嘅生活。我俾今日嘅主題係使命主導嘅禱告。弟兄姊妹，我哋生命裏面究竟乜嘢去 drive 我哋嘅禱告？我哋係嗰個不斷去苛索上帝，你俾我呢樣，俾我嗰樣，你祝福我呢樣，你祝福我嗰樣，係咪咁樣嘅一個生命就係主係喜悅嘅生命？我相信唔係。願神憐憫我哋，賜福俾我哋，用臉光照我哋。個重點唔係在於我哋。我呢一節經文我讀咗30年，我就發現我越讀嘅時候，我發現我越嚟越唔明，因為佢真係唔係我哋平時嘅嗰個祈禱嚟嘅。等於我哋嘅禱告都係停留喺為自己、為我哋所需要嘅嘢。我好開心，超窮教會我哋開幫嘅敬拜，我哋唔係為自己，係為呢個世界祈禱，為呢個地球村禱告。但等於我哋心裏面，我哋自己係點樣嘅禱告？今日我哋係用緊乜嘢嘅禱告？
我哋嘅禱告係由使命去出發咧，還是係只係為咗上帝你要祝福我，因為我係你嘅兒女，你要祝福我，一切平安順境就係我要嘅嘢。經文最精彩嘅地方係第一節同第二節嘅嗰一個連接詞，係咪？係咪？同我去第二節。第二節佢話：好讓全地得知你嘅道路，萬國得知你嘅救恩。弟兄姊妹，原來我哋喺神面前求神憐憫我哋，賜福俾我哋，用念光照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嘅需要，係因為有兩個字叫做好讓，另一個譯本叫好叫。無論好讓或者好叫係乜嘢呢？就係我哋做呢一切嘅嘢係有一個目標。琴晚校定鬧鐘，因為今朝唔可以遲到，好叫我哋唔使遲到。提前預備咗一啲嘢，好叫我哋唔會有差池。所有嘅動作係為咗一個結果而產生嘅。詩篇詩人喺度話：願神憐憫我哋，唔係因為單單我哋需要憐憫，因為呢班蒙恩嘅罪人係有啲嘢要做，好讓全地得知你嘅救恩，萬國得知你嘅救恩。等住今日我哋嘅生命係咪一個都係有一種咁樣嘅無動態嘅一個嘅傾向，係我哋做嘅任何嘢都有為咗一樣嘢而發生嘅咧？而嗰樣係咩嚟嘅咧？我哋好努力去將我哋嘅經濟或者嗰個投資搞好，係因為我哋好想我哋後面嘅日子好過啲。Okay. 我哋打理好我哋嘅身體，因為我哋唔想後面嘅人要好勞碌咁照顧我哋，好叫好讓。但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喺神面前嘅禱告，我話神啊，你憐憫我哋，你祝福我哋，你光照我哋。原來弟兄姊妹喺詩人嘅裏邊係另一個境界嚟嘅。佢話世界能夠知道你嘅道路，萬國知道你嘅救恩。作為超窮人，我相信我哋應該係從呢個 angle 去諗，究竟今日我哋點樣去調教我哋嘅禱告，將我哋嘅禱告由一個好內向、好自我中心嗰種嘅方向，轉為一個以上帝角度、以宣教為中心嘅禱告，使命行先。上一個禮拜，我哋同一班養生跑嘅助教有一個聚餐。一方面多謝佢一年落嚟嘅即係對養生跑嘅支持、無私嘅奉獻。但係更重要，我哋都同佢哋講，養生跑唔係為咗要教跑班，養生跑係一個宣教嘅工具。養生跑係好讓我哋能夠接觸一啲從來可能佢冇機會接觸信仰嘅朋友。通過養生跑，讓佢哋唔單止身體得健康，個心靈都得健康。餐廳唔係為咗我哋要有一個餐廳，跑完餐廳唔係為咗我哋可以煮飯，唔係為咗我哋要營商，係因為我哋係一個營商宣教嘅一個地方。好叫頂住我哋嘅生命裏面。今日我哋係點樣去呈現呢一個畫面？做呢一切都只係為咗一樣嘢嘅啫。無論係餐廳、養生跑，甚至我哋嘅教會，係為咗宣教。呢個係使命主導嘅地方，係上帝嘅心意所在。但頂住我哋真係彼此祈禱紀念，因為你知道嘛？當我哋只要有一毫米嘅差異，一路朝前走，我哋可以係完全去到唔知咩地方。差之毫厘，謬之千里。跑完嚟到12月，10年啦，
超窮教會。對我哋嚟講，最大嘅挑戰係我點樣保持嗰個初心。為乜我哋要開？為乜我哋要做？好叫頂住，讓我哋每一日都喺上帝嘅面前好好省察。今日到底我哋有冇一個使命嘅禱告？上帝憐憫我哋，俾我哋每一個人經歷你，以致我哋能夠話俾人聽，上帝好真實。唔係只係我哋喺度經歷上帝你真係好鬼錫我哋。No， 唔足夠。Good is not enough。我哋嘅生命要成為一個福音嘅一個管道，無論近處遠處。你同我嘅生命係要好讓我哋成為別人祝福。經文話第3節，上帝啊，願萬民稱謝你，願萬民都稱謝你。詩人重複又重複講，繼續講第4節，願萬族都快樂歡呼，因為你必按公正審判萬民，引導世上嘅萬族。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要傳福音，其實因為唔單止我哋要佢哋經驗上帝嘅憐憫，同時間要話俾佢哋聽，其實神係會審判呢一個世代。一個好消息嘅另一邊就係一個壞消息。好消息係上帝會拯救我哋，一個噩耗就係上帝會審判我哋。今日我哋用乜嘢 angle， 用咩角度去傳福音？有時到一啲身體或者有特殊情況下面，我哋會好緊張某啲人，佢要快啲信耶穌。但係平常呢，我爸爸101歲離開世界，有一段好長時間我同佢傳福音。不過有更多嘅時間，我係冇同佢傳福音，因為我覺得佢仲有排，唔使急。但係當佢開始病危嘅時候，我就發現唔係啦。點解係咁嘅？你唔係一直好緊張佢哋嘅咩？頂住今日我哋心裏面福音喺我哋裏邊經驗緊，但係喺未信嘅朋友裏邊，其實佢哋體驗緊啲乜嘢呢？每一次落到通州街，我望住班街友，我真係覺得上帝真係好。你對住呢一班街友，你對佢哋嘅愛係遠超我哋想象。而家我問上帝，佢哋幾時先至會真係歸主呢？但係當我每一日見到佢哋好專心敬拜，我又覺得好開心，因為佢真係專心敬拜，佢冇分心，佢冇瞌眼瞓，佢冇做其他嘢。等住今日乜嘢係帶俾我哋最大嘅快樂呢？佢哋經文話願萬族都快樂歡呼。我哋不斷禱告話，通州街有一日要成為一個敬拜嘅一個場地，係咪？每一個喺通州街嘅朋友都喺嗰度唱詩讚美上帝。弟兄姊妹，呢個係咪你心裏面一切嘅景象？超窮教會係一個由使命帶動嘅教會。作為超窮人，我哋應該都係一個咁嘅心境去等候呢一個畫面出現。第5節，上帝啊，願萬民都稱謝你，願萬民都稱謝你。第6節，地已經出了土產，上帝就係我哋嘅上帝。要賜福給我哋。第7節，上帝要賜福給我哋，地嘅四極都要敬畏佢。喺第5節嗰度話，翻上第5節，上帝願萬民稱謝你。對第6節，地已經出了土產。我唔知呢節經文你有咩印象？
其實呢一節經文講緊嘅係翻去到創世記，當罪進咗世界，地備受咒詛，人要勞碌累心先至能夠有所食。但係經文話地已經出了土產，你唔再需要用好大嘅努力，因為土產再一次出現。當日地備受咒詛，今日地再一次被祝福，土產自己出現咗。神要賜福俾我哋，弟兄姊妹，呢10年裏邊，我哋一路見證緊上帝同我哋點樣同行。好多艱難嘅日子我哋經過，好多唔清晰嘅方向我哋都曾經有過。我又試過搬去唔同嘅地方，但係上帝就係我哋嘅上帝，佢一路咁樣帶住我哋行佢要我哋行嘅路。今日我哋有冇見到呢啲嘅土產？呢啲土產今日係咪一路提醒緊你同我？其實上帝就喺嗰度咯，同你一齊。前面點樣行唔知道，冇人知道。10年前嘅香港同10年後嘅香港可能完全唔一樣，但無論點都好，地已經出現土產。我哋所經驗嘅就係上帝係一個信實嘅上帝，佢冇令到我哋有一刻迷茫，反而令到你同我更加清楚，我哋點樣作為一個超窮嘅人，成為一個超窮嘅教會。當我哋一路準備緊第2本要出版嘅書，我哋一路睇翻好多過去嘅歷史，我又睇唔同嘅人喺度一路重述過去呢10年裏面教會走過嘅路。坦白講，我有份睇嘅時候，我都好震撼。我覺得係一個好值得我哋去感恩嘅一個祭，因為呢啲真係上帝俾我哋嘅足跡，一點一滴咁樣累積落嚟，話俾我哋聽，佢一路賜福緊俾我哋。生命嘅進程其實有時有高有低，但係最大嘅挑戰係你同我係咪每一日都活在當下，欣賞上帝佢嘅工作。詩人話地出咗土產，第7節。上帝要賜福俾我哋，地嘅四極要敬畏佢。作為一個無牆教會，我哋喺上帝嘅面前，我哋祈禱嘅唔單單係我哋自己滿足於呢一度嘅聚集或者網上嘅聚集，我哋祈禱嘅係地嘅四極。弟兄姊妹，呢個唔係一個抽象嘅詞語嚟嘅。今日我哋嘅地，我哋嘅地界，你係點畫嘅呢？只係畫喺香港，只係畫喺我哋深水埗嘅地方，或是你嘅地界可以比你想象更遠？我哋嘅生命好多時我哋都喺度自限，因為我哋都會覺得我哋活動空間就係呢一個位置，就係左個肩膊到右個肩膊係我哋活動空間。我哋好少將我哋手伸開。當你伸開嘅時候，你就發現其實你嘅活動空間唔係只係你胸口呢一個得1零2尺嘅位置。呢一個嘅長度，聽講2隻手嘅伸開就啱啱係你嘅高度嚟嘅。我哋嘅空間比我哋想象中要大。神要賜福俾我哋，地嘅四極都要敬畏佢。弟兄姊妹，今日乜嘢係你所想象嘅極？呢30年雖然離開咗上帝，去到唔同地方，北京、上海、柬埔寨，但我感恩嘅係，原來喺嗰度上帝都做緊嘢，只不過係我唔知啫。佢用緊佢嘅方法，令我去到一啲我以前一直都冇機會去嘅地方。我從來冇諗過一個唔識講、唔識國語嘅人，會有一日會喺
經長安大街喺度行，同一班所謂知識分子去分享信仰嘅內容。佢知道我係信徒，佢知道我冇返教會，但係佢又好興趣問我嘅嘢，咁我又好興趣同佢講。然後到時過時過節，我又會整啲有信仰信息嘅聖誕卡或者復活節卡，甚至中秋節卡。我又發現原來上帝都係做緊嘢，只不過係我唔知啫。回望先知道，原來上帝一路做緊嘢。我冇諗過我喺上海會去到一啲唔同嘅地方，同一啲國企央企去做一啲所謂嘅分享會。其實最後都係講翻信仰嘅內容，只不過冇掛住呢個名字。點知因為上帝係上帝，佢係一個好超越你同我想像嘅上帝。求神憐憫我哋呢度每一個，你望住隔離嗰個，佢需要上帝憐憫㗎。你真係為佢祈禱啊！你真係為佢祈禱啊！我哋嘅教會啊，係一個需要守望嘅教會，係一個需要彼此為對方禱告嘅教會。因為我哋都係一個信仰嘅群體，我哋一齊領受緊上帝好大嘅祝福。神要憐憫我哋，神要賜福俾我哋，神要佢臉光照我哋。今日你係咪隔離嗰個嘅祝福？你有冇為佢禱告，讓佢成為施福嘅器皿？今日我哋係咪一個不斷喺度問，到底我哋能夠做啲乜嘢，令到嗰班未信嘅朋友能夠認識上帝？通州街，我哋喺通州街開始，上兩個禮拜開始，我哋用咗使徒信經，同一班街友嚟到去分享。我盼望我哋有一日，可能到出年年頭，通州街嘅呢一班嘅街友能夠一齊背使徒信經。我背俾佢聽嘅時候，我話用咗40秒啫，一個40秒嘅使徒信經，你應該背得到。而家我哋每一次逐節逐字慢慢同佢一齊背。弟兄姊妹，我哋需要喺神嘅面前求神憐憫我哋，太多嘢可以做，太多嘢等緊我哋要去做。今日我哋點樣準備自己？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我哋都係一班蒙恩嘅罪人。如果唔係你嘅憐憫，我哋今日仲喺好多死蔭幽谷嘅裏邊。係嘅，我哋都係罪人之中嘅罪魁。雖然我哋唔使話俾人聽有幾多嘅惡行，但係主，我哋心知肚明。但係就因為你嘅救贖，我哋每一個人再一次經歷你自己嗰份嘅憐憫。但係呢份嘅憐憫，我主，我哋唔係淨係停留喺嗰一日認識你嘅嗰一刻，係我哋每一日從早到晚，我哋繼續要你嘅憐憫。因為除你以外，我哋冇任何嘅依靠；除你以外，我哋冇任何嘅幫忙。你最認識我哋，你創造我哋，你要俾我哋知道我哋點樣翻去你做我哋嘅嗰一日，你嘅心意。主啊，我哋都係你嘅僕人，所以求你引導我哋。用你嘅臉光照我哋，等我哋每一個你嘅僕人們離開呢個地方，再一次翻去翻世界嘅時候，我哋真係成為你嘅施福嘅器皿，成為祝福嘅管道。主，我哋係一個宣教嘅群體，我哋冇嘢可以做，或者我哋已經要做嘅只有一樣嘢，就係要讓萬國得知你嘅道路，全地知道你嘅救恩。主，求你咁樣祝福我哋，保守我哋，讓我哋嘅心思意念喺你面前被你紀念。主，你知道我哋好多嘅限制，所以我哋求你讓我哋每一個人放低我哋自己，專注喺你嗰度，以致我哋唔走差，唔走錯，讓我哋見到你。每一次回望，原來上帝就喺嗰度同我哋一齊
賜福俾我哋身邊每一個未信嘅朋友，又祝福我哋能夠腳掌去到嘅地方。同心嘅祈禱，靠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頭先提到上帝嘅憐憫，提到我哋係一個蒙恩嘅罪人，提到我哋會犯錯，嗱呢啲都係啱嘅。但係重要嘅，我想問你以什麼事為念？你以什麼事為念？你嘅焦點在哪裏？乜嘢係你最重要嘅呢？點解我哋會犯罪呢？點解我哋犯罪之後要乞求上帝嘅憐憫呢？其實我哋要問翻我哋自己：我以什麼事為念？我一生嘅焦點喺邊一度？我追求緊啲咩嘢？如果我哋同上帝嘅旨意有相違背嘅，我哋就好明顯，我哋就會有機會去犯罪得罪主。你以什麼事為念？使命。保羅喺佢信主之後，佢喺《使徒行傳》第20章嗰度同佢提到，佢話我知道聖靈向我啟示指明要翻去耶路撒冷呢，有患難捆鎖等待住我，但我卻不以性命為念，也不看為寶貴。即係話我追求緊嘅係咩嘢呢？乜嘢係最值得我追求嘅呢？嗰個焦點就係喺度邊度？所以人犯罪係因為你嘅焦點錯咗。當你嘅焦點離開上主嘅時候，你就係犯罪嘅開始。當你以為成功嘅時候，你就係失敗嘅開始。人可以唔受呢啲試探嘅，不過因為你中意，係因為你嘅焦點離開咗，因為耶穌唔再成為你嘅吸引力，耶穌已經唔吸引你啦，係其他嘢取代咗耶穌成為你嘅吸引，咁人就自然會犯罪，因為離開咗主。保羅話：我不以性命為念，我哋以什麼為念？保羅認為使命比生命更加重要。佢話要行完在世路程，完成上帝所託付俾我嘅，傳揚呢個恩惠嘅福音。呢就係保羅以使命為念。
保羅唔珍惜自己嘅生命，也不看為寶貴，因為佢已經為上主丟棄萬事，當作糞土，係因為上主就係佢嘅至寶，所以佢被上主吸引，佢嘅焦點喺上主嗰度，所以我哋可以唔犯罪，只要你嘅焦點對準主，只要你以使命為念，以上帝之為念，我哋可以唔需要犯罪，去乞求上帝嘅恩典，乞求上帝嘅憐憫，唔好俾自己藉口，將焦點校對，以使命為念，你就可以建立一個剛強嘅生命。所以每次聖餐禮就叫我哋嘅焦點對準翻主。點解焦點要對準翻主呢？係因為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所成就救恩。保羅喺哥林多前書提醒我哋：若有人不愛主，這個人可詛可咒。主必要來，主必要來嘅時候，佢到時睇我哋嘅係睇我哋同佢嘅關係。如果我哋同佢冇關係嘅，我哋今日喺度做幾多都冇意思。呢個關係嘅深淺，就係藉着十字架提醒我哋，耶穌深愛我哋。究竟我哋有幾愛耶穌？每次聖餐禮提醒我哋，叫我哋反省究竟我有幾愛耶穌。讓我哋預備心靈嚟領受主嘅聖禮。呢個聖餐禮係為所有要同耶穌建立一個緊密關係嘅人嚟預備嘅，係邀請在座當中所有你想同耶穌建立緊密關係嘅人嚟領受，唔係在乎你洗咗禮或者未洗禮。我哋嘅規矩就超窮嗰個習慣係關係，讓我哋同佢喺度餅同杯祝謝。主耶穌，我哋嚟到呢個聖餐桌前，我哋見到呢個餅同杯，就叫我哋想起你係嗰位公義嘅上帝，因為你萬不以有罪為無罪，你要審判罪，但係因為你有愛世人。你甘願差派你個愛子耶穌基督嚟，成為罪身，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去解決人類罪同死嘅問題。叫我哋望住呢個十字架嘅時候，就望到你唔單止你個公義嘅上帝，亦都係個愛我哋嘅上帝。所以我哋感謝你呢份愛。並唔係頭腦知識，而係深深感受到十架嘅大愛，而係聖靈將基督嘅愛澆灌喺我哋嘅裏頭。主，我哋感謝你，敬求你祝福呢個餅同杯進入我哋嘅身體嘅時候咧，聖靈就將佢化作基督嘅身體，以至我哋活着嘅就是基督，讓人從我哋身上去睇到基督嘅痕跡。多謝你。聽我哋祈禱，感恩奉耶穌名，阿們。當主耶穌被賣嘅一夜，佢拿起餅嚟祝謝了，就擘開。呢個係我身體為你所打破嘅。我哋攞住呢個餅去思念基督十架嘅愛。
餅嘅時候，話俾對方聽，呢個係基督身體為你所打破嘅。我哋攞住嘅餅，默默思念基督為我哋所打破嘅身體，讓聖靈將基督嘅愛澆灌喺我哋裏頭。一個基督徒唔明白十架嘅愛，可能佢只係頭腦上面嘅相信。弟兄姊妹，讓我哋舉起手上嘅餅。主耶穌話：呢個係我身體為你所打破嘅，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喺度食紀念主。讓我哋分杯，分杯嘅時候話俾對方聽，呢個係主嘅寶血為你所流出。攞住呢個杯去思念主為我哋所流出嘅寶血。救恩係耶穌用佢嘅生命將我哋買贖過嚟。救恩並唔係廉價嘅，係用重價將我哋買贖翻嚟嘅。舉起手上杯，飯後主耶穌拿起杯嚟話：呢個杯係用我血對你所立嘅新約，你要如此行為的紀念我。我同飲紀念主。讓我同起立，我哋唱찬詩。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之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個心都願歸你。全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你是神，誰亦需要悔改歸向神之國度。請差遣我，請差遣我，替你宣告。全地每一個心都願歸你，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成為活祭，見證真理。請差遣我。讓我哋仍然站立，用信心領受上主嘅祝福。將我哋感謝你、讚美你，喺你嘅家嘅裏頭。讓我哋一班屬你嘅人嚟去敬拜、讚美你。我哋知道敬拜嘅完結係服侍你嘅開始。而家謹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差遣你哋進入你嘅職場，進入你嘅生活嘅環境裏頭，繼續嘅經歷耶穌嗰度嘅恩典、天父嘅慈愛、聖靈嘅大能，好叫你常常準備為主作見證，從今直到主再臨。阿們。請坐，默禱之後散會。